學廣東話。一齊畫啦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erry 老師。呢一個廣東話課程裏面呢，我就會同大家畫下畫啊，傾下偈啊，咁你就可以輕輕鬆鬆、開開心心咁樣喺度學廣東話啦。嗱，咁每個禮拜呢就有唔同嘅題目啦，咁我就會睇下個題目係乜嘢，咁就同大家畫下有關嘅畫啦。咁因為呢個 video 呢係冇乜題目嘅，個題目就係介紹我自己嘛，咁所以呢，咁就等我講樣嘢俾你聽啦。咁啊 Cherry 老師呢就好中意畫邊邊嘅，咁所以呢，呢一個introduction 嘅 video 裏面呢，我就同大家畫一篤邊邊，咁同埋咧，Cherry 老師好中意食芝士嘅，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會畫一篤芝士邊邊嗱，咁樣咁我哋就同大家，不如我同大家傾下偈，講下邊邊，講下芝士，咁一齊學下廣東話啦。咁好啦，我哋開片啦。咁好啦。你睇下先，首先咧咁，你記住咯，各位家長小朋友嗱，要攞紙咯，咁我就擺幅畫喺上面俾你睇得清楚少少。今日咧，你就可以一齊畫畫啦。嗱，咁我哋介紹下今日嘅材料先。嗱，Cherry 老師咧最中意咧就係揾呢個Sharpie 啊，嗱有一支粗嘅，呢支有嘅，跟住咧就用 marker去畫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有支橙黃色、黃色同埋一支灰灰地色嘅，因為咧篤便便咧要揾支叉吉住噶嘛。嗱，芝士咧可以揾手食嘅，但係不過我哋好有禮貌嘅，所以我哋咧就揾個叉去食噶嘛，佢揾個叉吉住佢。咁好啦，我哋畫畫咧通常就會揾鉛筆、擦紙膠啦。咁如果你攞晒呢啲材料嘅話，唔係材料嘅，你啲工具啦，攞晒啲工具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畫畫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就擺開你哋 marker Sharpie 先，暫時唔需要佢住，佢碌翻嚟。好，暫時唔需要佢住。好啦，我哋就揾鉛筆、擦紙膠，我哋開始畫畫啦。嗱，我哋通常咧就由上至下咁樣開始畫嘅。咁啊就會由個尖尖度開始啦。跟住咧由上面先啦，跟住咧通常Cherry老師畫嘅咧就係三層邊邊，一、二、三，三層邊邊。咁好啦，就有個尖尖，我哋尖尖我就開始畫先。好啦，篤便便咧第一層，係咪個尖尖呢個位？好啦，跟住第一層，左右，第二層，我哋又係左右，第三層左，係跟住右邊，好啦，跟住咧就可以打橫一條線咁樣咧，就畫咗過去啦，咁就三層邊邊就出咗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傾下偈啦，講下呢個芝士同埋便便咧，究竟有啲咩共通點啦？你咪想講咧，其實佢哋兩個都有少少臭咧，其實芝士有啲芝士係有少少臭嘅，但係不過有啲芝士臭得嚟有好好味噶噃，係咪呢？嗱，好啦，我哋首先等陣，我哋畫眼睛先啦，眼眉毛同埋呢個係兩隻眼睛啦，跟住咧呢個就係眼睛裏面個顏色咧，咁就畫埋裏面啦。好啦，我哋畫眼眉毛先，好啦，一、二，我哋有左眼眉毛、右眼眉毛，跟住咧隻眼睛咧，我哋可以畫大少少，咁佢咧就可愛少少咁樣啦。其實你畫細眼睛又得，大眼睛又得。咦，係啊！如果咧你去係你真係同Cherry老師畫畫嘅時候咧，你唔使一定跟住我畫噶。如果你中意由自己有嘅顏色啊，即係咧好似呢一嚿芝士便便咧，你中意由藍色都得嘅，有啲芝士係藍藍地色嘅，嗰啲毛咧發毛嘅時候綠綠地藍藍地色，所以你中意畫一篤綠綠地藍藍地嘅芝士便便都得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就畫個橢圓形先啦。睇下先，外面一個，裏面一個，所以我哋要畫三個橢圓形嘅喎，畫眼睛。好啦，跟住做中間最裏面嗰一層啦，係啦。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芝士咧？
係啊，如果你中意食芝士，你可以話俾我聽，因為我都好中意食芝士嘅。Cherry 老師最中意食嘅呢就係車打芝士，車打芝士呢有白色噶啦，有橙色噶啦，但不過所以呢，唔知點解今日啲舊芝士呢就係黃色噶啦。芝士其實有好多顏色嘅。好啦，我哋就畫眼睛，跟住之後畫個鼻鼻。我本來咧想畫個樣咧係畫個鼻鼻咧係聰明咁樣咧，因為舊芝士係臭嘅。但係不過我諗下啦，你第一就畫個笑笑口先啊，呢個戲肉嚟啦。嗱，點解畫笑笑口咧？就係因為同埋點解 Cherry 老師唔想畫呢個擁起個鼻咁樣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哋學呢個廣東話課程咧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個好開心嘅事件嚟噶嘛，咁所以咧就畫一個笑笑口嗱，呢個咧就係叫做四萬咁口啊，睇下笑得幾燦爛幾開心，呢個就係叫四萬咁口啦，睇下幾大個。好啦，咁當然咧，我哋畫四萬咁口嘅時候咧，就係要畫牙齒啦，就Cherry老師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個刷牙嘅重要性啦，因為呢個牙齒係白雪雪滑捋捋嘅，所以咧就大家記住刷牙。咁佢呢棚牙咧，呢嚿芝士好健康噶，佢刷牙噶，同埋食芝士咧對你啲牙齒都好嘅，因為有鈣質啊嘛。係，所以好畫咗一個四萬咁，好啦，笑，跟住咧打橫一棟一棟咁就畫晒噶咯噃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唔記得嘅咧就係畫叉先啦，佢裏面嗰啲氣泡波波咧，我遲啲先畫啊。係因為咧我仲要畫一忽一忽咁樣出咗嚟咁樣，係啊。所以其實呢嚿便便咧，佢唔係太便便嘅形狀，因為呢度有啲少少氣泡咁樣咧，所以咧佢似一個三角形係咪？即三角形便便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畫咯，嗱畫咗個叉先啦，好冇？嗱咁好啦，我哋就揾支叉篤住佢，跟住咧我哋又講下呢個有禮貌嘅重要性啦。有陣時有啲嘢揾手食嘅，即係可以食薄餅啊，即係食 pizza 咁樣嗰啲咧，咁就你可能你就會揾手食啦。畫叉，我哋畫。等一陣先，畫有三個尖尖嘅位嘅噃，好啦，跟住左右咁樣啦，跟住我畫咯，跟住叉叉篤住啊嘛，一個篤篤，兩個篤篤，三個篤篤咁樣篤落去嚿芝士度啊，咁咪出咗嚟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揾個叉住嚿芝士，係啦，好啦，跟住我哋畫啲氣泡波波啦，係，我哋講呢個禮貌嘅重要性。係咪呢？因為呢，我哋喺呢個廣東話課程裏面之外呢，除咗會傾偈講下廣東話之外啦，學下寫字啊，同 Evelyn 老師又做下勞作啊，啲勞作 Pauline 老師整噶，好靚噶，所以呢就會好多勞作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學下，通常啲勞作啊，我哋啲題目咧就係日常生活嘅，所以咧我哋就講下笑四萬咁口，笑咧健康啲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又揾個叉咧，又要禮貌啦，我哋講會禮貌咧，日常生活有禮貌啊，健康啊好重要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講下氣泡波波先啦，我畫咗一個波波喺度，一個波波喺度。你中意畫啲波波喺邊度畫都得嘅，好隨意啊。其實咧，阿 Cherry 老師都。即係唔係求其嘅，我好認真嘅。咁但係不過你中意畫幾多個波波都得嘅，你唔使真係跟住我畫1、2、3、4、5個波波畫喺度咧，唔使一定嘅。你畫喺其他另外一個位度都得嘅。好啦，跟住又畫下個波波喺呢個位好冇？好啦，波波，呢個係氣泡波波。好啦，跟住咧畫波波，跟住咧就仲有呢啲出咗嚟，即係一嚿冇咗一忽嘅。氣泡波波，好啦，我哋就話呢度真實啲啊嘛，因為有啲芝士真係有窿窿嘅，但係不過唔係所有芝士都有窿窿嘅喎。好啦，兩個氣泡波波，一個畫喺度啦，跟住咧三個氣泡波波啦，跟住呢度呢度啦就畫到個氣泡波波啦，咁樣啦。呢個氣泡波波就唔畫啦，好似冇乜位咁，係咪咧？等陣先。嗱，呢一個圓形畫
過少少，畫呢度啦，咁樣好似靚啲，因為呢個太近唔係好靚。我哋要睇下構圖嘅重要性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完，咁樣幾靚啊，係咪？嗱，同埋咧有陣時你會覺得咧 Cherry 老師呢個畫嘅同埋真係喺你面前畫嗰個，可能有陣時都有啲唔同嘅。因為睇下我嘅感覺如何，嗰個 feeling 如何，咁我就會有少少唔同，啦。因為同埋有陣時真係好難畫到兩幅真係一模一樣嘅出嚟啊嘛，咁我哋要跟住我哋嘅感覺去走噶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真係差唔多啦，畫完啦。咁好啦，跟住咧，以下落嚟咧，我哋就揾呢個 Sharpie 去捆邊啦。係啊 Cherry 老師咧唔係淨係會用 marker 畫嘅，有陣時啦，我仲會用呢個木顏色啦去畫嘅。我試過用水彩噶，其實我試過用水彩啦、木顏色啦，通常呢三樣嘢咧就係 Cherry 老師最常用嘅工具去同你一齊畫畫啦。好啦，畫咗個叉先，跟住咧，就繼續捆邊啦。咦，同埋咧。如果 Cherry 老師有一幅畫咧，係用 marker 用水筆畫嘅，但係不過如果你想用木顏色去油顏色啊，都得噶，你唔使一定跟我噶。其實咧，你同我一齊畫畫咧係最緊要。係你芝士呢個位咧，呢啲氣泡波波你記住捆咗佢，呢度一陣間拆咗佢咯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繼續係啊，你唔使一定要跟住我去畫。同埋咧，如果 Cherry 老師畫得快得滯咧，你又可以撳停 pause 咗我啦，撳停咗我又得啦，係咪？跟住如果你嫌我畫得慢嘅，你唔想聽我講嘢，你想快脆少少嘅，即係你可以 fast forward，你可以撳去另外一個位置，撳去個 video 另外一個位置度都得噶，所以有得好隨意嘅啫。跟住如果咧啲 video 你想睇完再睇，你想再聽我講嘢再講多幾次嘅話，你可以睇多幾次都得噶。係啊，所以等陣先，呢個位畫埋佢先，係啦，搞掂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畫氣泡波波咯。好啦，我哋畫氣泡波，就畫咗隻眼先，畫咗隻眼先啦。因為有陣時咧，同埋咧有陣時見我捆邊咧，我都唔係一定跟晒嘅，所以我哋要跟住呢個感覺走嘅。有陣時，好啦，左眼右眼係嘛，跟住咧，你同 Cherry 老師話，Cherry 好中意數1、2、3啊，或者可以學下左右啊咁樣。嗱，睇下呢個左眼右眼咪學左右咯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咧就嗱睇1、2、3個橢圓形啦，係咪？嗱，跟住我哋油咗隻眼呢個位先，油埋黑色佢，係啦。所以你細心留意睇下咧，其實呢兩幅畫已經有少少唔同啦。同埋有陣時咧。唔知你會唔會咁樣覺得 Cherry 老師咧，真係同你一齊畫嗰幅咧，有陣時我覺得冇咁靚，因為我一路講嘅一路畫咧，所以冇咁專心，冇咁靚。但不過唔緊要，我哋畫畫唔一定要靚噶嘛，我哋一齊玩下，傾下偈，咁樣都好重要嘅。好啦，跟住畫呢個4萬咁，好啦，上面，跟住到下面。跟住到中間，跟住我哋又講下刷牙重要性。大家有冇用牙膏啊？各位小朋友，你用大人牙膏定兒童牙膏啊？係啦，4萬咁厚啦，我哋就畫咗1、2、3、4、5條線啦。但係不過你想俾多幾隻牙佢咧，你畫6、7、8條線都得嘅咁樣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畫下啲氣泡波波先，好啦，1個、2個、3個。咦？呢個又係5個氣泡波波，呢度又有5個喎。好啦，4個、5個氣泡波波。好啦，跟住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揾一支幼嘅 Sharpie 去
連翻條線咁樣啦。跟住1個2個睇下先，3個外面嘅氣泡波波，跟住咧就到呢個就又俾翻條線佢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擦咗啲鉛筆痕啦。咁我通常咧就會叫呢個咧叫做震時候嘅，因為阿 Cherry 老師張台咧就我 camera 喺呢度咧，跟住咧就唔好意思會震親你哋嘅，所以咧呢個就係震時候。如果大家有少少暈咧，就唔好望個，你就唔好望個 video，唔好望住啦。咁咧就擦完啦，係啦，跟住咧就擦咗啲鉛筆痕，呢個震時候。跟住咧，我哋震完啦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油顏色噶啦。咦，其實咧點解咧？我冇講點解我想畫芝士啊？因為咧你影相嗰陣時咧，咪成日 cheese 咁樣嘅，咁佢有4文噶嘛 cheese 咁樣，係啊，所以咧呢個就係芝士嗱，即係除咗芝士同便便咧一樣係咁。其實唔臭嘅，我唔想講臭嘅，即係唔係隻芝士都臭噶嘛，係咪？但係不過咧，越靚越貴嗰啲芝士越臭嘅，原來唔係嘅。其實大家嘅味覺嗅覺都有啲唔同，有啲人覺得臭，有啲人覺得香，好似榴蓮咁啊！咁我有顏色噶咯噃，等陣先有隻叉先，講翻榴蓮先，好似榴蓮咁樣，有啲人就會覺得臭。有啲人就會覺得香，即係好似例如 Evelyn 老師咁樣講樣嘢俾你聽。Evelyn 老師咧好中意食榴蓮嘅，佢覺得好香嘅嗱。但係不過 Pauline 老師咧，我就唔係好清楚中唔中意食啦。Dorothy 老師我都唔知啦，所以咧你可以問下佢哋，你中唔中意食榴蓮噶？咁樣，哎呀，你知唔知 Cherry 老師最中意食咩生果啊？Cherry 老師最中意食嘅咧就係呢個大樹菠蘿，佢個樣咧同榴蓮好似噶，佢但係不過大隻好多嘅，同埋嗰啲釘咧細啲嘅，係啦，好啦，個叉就游完啦，跟住我哋就游芝士啦噃，同埋講埋另外一樣嘢俾你聽啊，你會發覺咧，Cherry 老師咧好中意咧畫嘅嘢咧都係黃色好多。我就係畫完呢嚿芝士之後，我先知道，咦？點解我畫咁多嘢都係？其實 Cherry 老師真係話有好多嘢都係黃色嘅，跟住所以咧，我就發覺咧，我啲 marker 咧黃色咧就通常咧都冇晒用晒。唔知各位大家最中意畫嘅嘢又係咩顏色嘅咧？藍色、粉紅色、紅色，你可以諗下你最中意食嘅係乜嘢呢？最中意畫嘅又係乜嘢呢？嗱，可能咧你睇 Cherry 老師啲 video 咧，你睇過其他 video 咧，你又會發現到一樣嘢。我除咗中意畫便便之外咧，我就好中意畫食物嘅都。所以點解我覺得呢嚿芝士便便咧，真係覺得係好代表 Cherry 老師嘅一樣東西咧，就係我又中意畫食物啦，又中意畫便便啦，係咪咧？嗱，所以咧 Cherry 老師畫嘢咧，我有諗過，有度過，先至同你一齊畫嘅，有好多 meaning， 有好多意思藏咗喺裏面噶。你睇下佢有4萬咁肯有 cheese 咁樣，係咪咧？Cherry 老師懶有深度咁樣，係咪咧？好啦，我哋繼續油畫啦，繼續油啦，好啦，跟住呢，唔好游出界啊 Cherry 老師。但不過如果各位家長小朋友你游咗出界咧，都 OK 嘅。因為咧，你每一幅畫咧，唔係一定要 perfect， 唔係一定要完美噶嘛，我哋只在玩嘅啫嘛，係咪？係咪啊？同埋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咧，其實我希望呢啲 video 咧可以家長同埋小朋友一齊畫都得噶，係啊。其實畫畫最重要就係有人可能俾到一個靈感你，跟住你就自己中意點畫
你就點畫啦。可能睇完呢個 video，你想畫其他嘅便便又得，係咪？即係唔使一定芝士便便噶，你中意畫嚿麵包便便都得噶。可以或者你畫一篤士多啤梨便便都得噶。啊，我有諗過噶，因為 Pauline 老師係最中意食嘅就係呢個士多啤梨啦。我有諗過畫一篤士多啤梨便便嘅，但係不過咧再諗下，一嚿紅色嘅便便好似有少少，好似有少少得人驚咁，係咪咧？紅色係啦，所以咧我就打消咗呢個念頭。就畫個黃色嘅便便啦，但不過唔係一個黃色嘅便便，你都未見過便便係黃色，我便便唔係黃色噶嘛，所以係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最尾啦，由呢個就係橙黃色啦，由呢個橙黃色啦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又埋啲氣泡波波，咁就搞掂噶啦，成篤便便。啊，唔係呢嚿芝士嚟嘅，呢嚿就係芝士便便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差唔多游完噶啦。好啦，係啦，咁就游完噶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最尾就我哋一齊欣賞下我哋幅畫先啦。噠噠噠噠，呢嚿咧就係我哋一齊畫嘅芝士便便。咁好啦，如果你中意嘅咧，你就再同我一齊畫多啲畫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見。收返啲筆，我哋講拜拜。雙起幅畫，隨時望下先。你想再畫？下次畫畫共你笑餐飽。下次見。